個食得嘅俾你。好，我哋呢個時候咧有請阿姜啦，小姜姜、小桃桃，你唔好切蛋糕住，我哋影個相先，好唔好？好，我哋一齊嚟影張大合照先。不如阿姜企過少少，小桃桃企呢度，好，過嚟我呢邊呢一啲。好，咁阿姜呢度得唔得 ？OK 嘛？我哋全部人一齊望住大會嘅攝影一下。我呢咁感人嘅歌嘅，係咪太温柔啊？好，我哋大會影員會留翻個位置俾觀眾影嘅。好 ，OK 嘛？好，我哋大會嘅攝影，我哋讓一讓路咧，我哋俾所有姜糖咧影一影呢個畫面先啊！有請所有姜糖舉機咧影影台上面小姜姜、小桃桃同馬姜，仲有今年嘅生日蛋糕。好啦，大家影完之後咧，當然唔少得啦。我哋今年嘅舞台咧，專登整咗個 T 台啊，所以呢個時候有請阿姜接受我嘅邀請，我哋行去舞台嘅前方，我哋同所有姜糖打招呼。你行到邊度啊？我哋可以行去台嘅盡頭，同所有姜糖 say hello， 再翻嚟。個目標就係大家360度都可以睇到你。哇！呢個時候阿姜已經同大家影合照，我哋等埋大會攝影上嚟先啊！好，想唔想到？好，我哋擺個 pose 啊，同我哋呢一班觀眾影張相。哇！爭啲有名場面出現。我唔想處理呢一個處理。而家係點啊？好，跟住嚟到呢度咧，就係等你企喺蛋糕隔離，我哋全場梗係要唱生日歌俾你聽啦，好唔好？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數3聲一齊唱生日歌咯喎，預備。嚟到最尷尬嘅環節啦，你。係，你聽得㗎啦。好。預備3、2、1。預備3、2、1，姜濤生日快樂！唉，又老一歲啦，真係快啫！你26歲咋？好後生啊！零後嘅世界㗎。係，好啦，喺呢個時候咧，喺切蛋糕之前，俾啲時間你許個願先。好。耶！你做乜偷偷笑？喺你許願嘅時候咧，我哋每個人都當然為你送上祝福，希望你嘅願望所有都會達成。好嚟。好，可以切蛋糕啦。呢個就係生日蛋糕啦。咁啊，我以為切呢個。唔係啊，呢個我哋要留念㗎。OK。好。
預備3、2、1，祝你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最緊要事事順利。姜糖永遠支持你。好啊，幸福快樂。多謝。好，嗱呢個時候咧，工作人員咧就會將個蛋糕推返去台中間，但係你留喺呢度，因為我哋有個超大 surprise 送俾你。咁好啦，姜糖麻煩咧放低部手機，因為你哋雙手要揸住另一樣嘢啦。頭先我哋靜雞雞彩排過嘅，咁可能阿姜咧其實就要望住個熒幕，我哋先知道發生咩事。我哋預備準備好未？3，準備3、2、1，舉起佢！哇，6000幾人砌嘅生日卡，喜唔喜歡？哇！呢個好勁啊！呢個真係真係好勁啊！係啊，智人生日快樂！冇錯，寫住生日快樂，亦我希望陣落雨可以遮一遮。唔會落雨㗎，每年都。好嘢，多謝 get 到啊！會啦，隻手放落嚟。好，但係咧，你會唔會想喺中間同呢個 puzzle 生日卡同埋我哋嘅航拍機影張大照？好嘅，咁麻煩佢啦，唔好意思。好，麻煩晒。